初三一齊飲茶咧。我真係唔知道佢會同佢阿媽講嘅喎，我又唔知，佢又冇講，咁啊去到酒樓咁點啊？跟住嫲嫲又以為你會嚟，結果你又唔嚟，咁人哋咪唔開心咯。咁你做得最好嘅梗係到時出現啦，做得唔好嘅。做唔到最好嘅退而求其次，你就盡早第一時間你畫咗。當你知道自己要返工，又知道初二要飲茶嘅時候，你第一時間就要同相關單位講一聲，例如我啊、嫲嫲啊，咁冇講到，係我唔覺意望一望個月曆先知啫喎。我其實都冇乜留意，因為原先月頭咧睇兩啲，哇！成個月都冇返工啊！後尾都冇留意，突然間發現，咦？點解有兩日要返工啊？即係你咁多日唔返，你咁多人唔返，你就揀嗰兩日要去拜年嗰兩日去返。當然啦，咁咪真專登㗎。當然啦，佢去唔去婆婆度，我梗係冇意見㗎。反正佢平時去唔去我都冇意見啦，去到都係坐喺度啦，又冇計傾又唔同啦。但係佢又去佢阿媽嗰度又唔同喎，佢阿媽咯。佢阿媽，等陣嚟你機不嚟有啊？今日當你10點半起身玩到而家11點半，就嚟個半鐘咯喎，我同你慳時間喎嚇。慳咪慳咯。好多人都講起工。